佢哋平時比較強嘅大隨手啦，恩客納蘭啊。初波呢邊呢個平拉啦，佢就係全隊啦，暫時唯一一個仲喺日本嗰度咧開直線唔錯。4號位呢個短波咧追到6-7啦，靚嘅 set 波啊！褪得切做助跑啊！呢度腳步有少亂咗，落唔到力。張依起個波咧，亦都係搓住先啫。廖以任救翻，後排蔡有群打到一個湯筆咧，係拉開咗。係啦，温以勤幫手咧起一傳，呢度打個夾心戰術，中華台北嘅。咁所以都要係用啲唔同嘅方法咧去攞分。林書豪守完呢邊又係蔡有群嗱，揾到機會走背。好啦，一傳俾過嚟平拉，救得靚啊！蒙古隊，但係呢個串聯方面又係出現咗啲問題啊！睇今次會唔會好啲啦？幫手修整個高波 ，cover 翻有叉燒食，誒難得靚喎，好勤力啊！蒙古隊林書豪，都係出，今次俾温以勤落唔到力，差一個長平拉。中華台北守翻，俾多次機會，打個斜線呢，俾蒙古隊守起咗。初波，後排進攻有㗎，1-1嘅寧金博洛爾啦，打一個接應二傳㗎，睇下個效果點先。攔網方面真係唔錯啊，就係寧金博洛爾咧攔到㗎。再嚟依邊，星波。佢呢兩個星球手呢都幾明顯有意，一個跳飄，冇乜威脅啊。咁可謂呢一場中華台北對住蒙古隊嘅賽事呢，陣中啦，個一傳同埋防守嘅能力啦，比蔡有群更加高。咁所以如果要用新人嘅話呢，就想擺翻佢喺場度，咁用佢去帶住一個一傳上網都較為離網啲啊，唔係好做到戰術啊。好，蒙古隊救翻，恩夏納蘭嗌住救援，安全過網先啦。又係好年輕嘅球手，17歲嘅啫。星球手都幫手攞起咗個波先啦，救完攞翻嚟再做過，準備咧做嗰個 cover。分上去到發球好勁啊！衝散咗中華台北嘅一傳，哎呀，恩夏胡思倫。追斜線都係追住林書豪嘅，哇！呢個吳子華呢，佢都幾多功能噶。嗱，今場波呢，佢雖然係打快攻，咁但係如果好守到轉直線，呢邊自由人修正林書豪。佢打波咧就似啲日本球員嘅打法啦，其實身形唔高，但係咧幾場波咧有出嚟嘅，打得唔錯。哇！呢邊咁幾多變啦，而家唔止換人輪次嘅。葉于文呢位快攻亦都入咗嚟，呢班嘅正選啊，梗係開心啦！哇！球中後場起得靚。哇！靚嘅背飛啊！蒙古隊守到貼過嚟，呢邊再猜翻個後排進攻，唔錯喎！呢班新人嘅戰術變化好多喎。好，一個高波修正先，慢慢打。
哇！醫院波嚟嘅喎，依球擺到咁埋網，好彩叫處理到，虧咗佢先。好啦，去到 match point 啦，有成10個 match point 咁多啊！中華台北24-14，依邊搏晒老命打落去噶啦，攞翻上嚟，中華台北。哦，靚波嘅比賽啊！咁啊，蒙古隊方面呢，就我哋見過佢小組係打得唔錯嘅，咁啊可能球員有啲傷患啦，又或者體力方面呢有啲問題，咁所以呢，喺呢一場波呢未。